嘅嘉賓 Queenie 姐姐。大家好，歡迎你啊 ，Queenie 啊！你咧喺我哋呢個 Light Magic 嘅環節咧，又教小朋友魔術一段時間啦。咁好多小朋友反映好想了解你多啲，同你傾下偈啊！好啊，我當然唔介意俾大家認識我多啲啦。Queenie 姐姐，其實你係幾多歲開始接觸魔術㗎？大概喺5、6歲嘅時候啦。咁當時咧，我同所有嘅小朋友一樣咧，都好中意睇卡通片嘅噃。咁就成日見到裡面嘅角色啦，會對住水晶球啦，或者拎住神仙棒去做施魔法，幫助唔同嘅人喎。咁我自己咧，當時都好想成為一位魔法師啦。當然啦，後尾就知道真正嘅魔法咧就未必存在喎。不過我哋透過變魔術同埋學魔術咧，依然可以將歡樂帶俾大家嘅。咁就踏上咗呢一個魔法嘅旅程啦。咁邊個教你魔術啊？教我魔術嘅人咧就可以話係我媽咪啦。因為咧，當時雖然我好想做一個魔法師啦，但係咧嗰陣時學魔術嘅途徑咧其實係好少㗎。咁就好在咧，我媽咪會四圍咧揾好多唔同嘅魔術書翻嚟，學咗嗰啲魔術咧再教俾我。而且咧假日嘅時間啦，亦都會帶我去一啲嘅商場啊，或者係大會堂睇唔同嘅魔術表演，令我咧對魔術有更加多嘅了解啦。而我媽咪咧第一個教我嘅呢一個剪紙條還原嘅魔術咧，亦都係我第一次喺 Light Magic 裏面咧教俾大家嘅魔術嚟嘅。第一集我做嘅，我都記得。係啊，嗱，咁你幾時先至諗成為全職嘅女魔術師咧？咁雖然細個有學魔術啦，不過就因為即係中一嘅時候功課忙，咁就停止咗啦。咁就去到大學嘅時期啦。咁因為當時咧我就做咗魔術學會嘅顧問喎。哇，係好高級喎！係啦，其實都係即係大家一齊努力咁樣啦，同一啲志同道合嘅同學咧，咁就去咗我哋幾乎去晒所有嘅大學就巡迴表演。咁因為咧當時其實玩魔術嘅女仔咧都相當少嘅，咁就經過一連串嘅表演之後啦，咁大家咧都開始留意到我啦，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機構會請我演出啦。冇幾耐之後咧就好幸運咁樣成為咗一個魔術師啦。咁你係表演無數啦，有邊一次係特別深刻嘅咧？咁咧就要講下我啱啱入行嘅時候咧一個蝦碌嘅經歷啦。咁當時咧我就請咗個觀眾上台啦，表演咗一個叫做消失的水嘅魔術喎。咁嗰個效果咧就係我同觀眾啦，一人一杯水，施完魔法之後咧，我嗰杯水咧就原封不動，但係觀眾嗰杯水咧就變走咗喎。但係咧我好論盡啊，我將兩杯水咧倒轉咗。哎呀！咁點算啊？變唔到佢嘅杯啊！咁我仲問個觀眾話：你覺唔覺得你杯水有咩變化？咁佢就話冇變化。咁咧，好在咧我就靈機一觸就諗，將佢個杯水攞幾滴出嚟就話，其實咧你個杯水變咗神仙水啦，審幾滴咧，咁我個杯裡面啲水咧咁就變走咗啦。咁其實都幾犀利啊！即係將一個原本唔係咁變嘅魔法，咁但係咧就用咗第二個就係咁啱，其實係蝦碌嘢嚟嘅，但係就相對係轉咗個新嘅魔法出嚟喎，咁可以即係可以兩種變化唔同。同埋證明咗 Queenie 其實好冷靜啊，係咪？要有啲急轉彎啊！今日咧唔該晒 Queenie 同我哋傾偈嘅。如果大家想睇 Queenie 姐姐變魔術嘅話咧，就要等到下個星期嘅 Light Magic 啦。好，聽日課 ICU 再見，拜拜。